都有幾位聽眾係帶咗紅外線嘅相機係去影鬼嘅。咁仲有嘅咧就係嗰個好似人哋嗰啲電錶咧，嗰啲卡錶咁樣嘅 EMF meter 啊，佢哋帶咗呢一啲儀器就去到呢一個去到呢一個 Gibson Public School 嗰度，行下2樓，行下3樓。當佢哋去到2樓有一間好舊嘅教員室嘅時候咧，佢哋就喺嗰度開着個收音機，然後就係錄佢哋嘅 EVP。咁佢哋問嘅問題喺教室嗰度問嘅問題，呢度有冇人啊？而家有冇第二啲能量同我哋在8公尺轉左，在8公尺轉右。喺嗰個 moment，其實你係唔會聽到有任何嘅